大家好，早前我屋企人感冒好返啦，但係呢就變咗咳，夜晚咳得特別嚴重啊，所以今日我煲咗鱷魚肉清肺湯俾佢飲。大家都知啦，鱷魚肉乾可以改善咳嗽，而且呢個湯大部分材料呢都係對個肺好嘅，好似桔梗、川貝、陳皮等等，可以呢化痰止咳同埋清肺益氣。如果你睇完呢段片，覺得呢個湯唔錯，歡迎大家按讚同埋分享俾親朋好友。喺睇片之前呢，希望大家可以訂閱潮媽教主呢個頻道，同埋開啟埋個小鈴鐺，咁以後有新片呢，你就唔會錯過啦。今次用到嘅乾貨呢，好多都係白色嘅。等我逐一介紹下佢哋先。呢啲係川貝，佢味甘苦性涼，可以清熱潤肺、化痰止咳。呢啲係南北杏，煲湯呢成日用到噶啦。南杏呢就大粒啲，佢可以潤肺止咳；北杏就細粒啲，可以平喘通便。但係呢，佢有小毒，所以唔可以落太多落去嘅。呢啲係乾百合，佢味甘，性微寒，可以潤肺止咳、清心補虛、安定心神。買乾百合呢，最好就係買啲好似而家見到呢啲少少黃黃地色嘅，唔好買啲太白嘅，因為太白嘅話呢，佢係漂過嘅。呢啲係麥冬，佢味甘、微苦、性微寒，可以潤肺止咳、清熱潤燥、益胃生津、清心安神。呢幾年啲麥冬貴咗好多啊，唔知大家覺唔覺呢？呢啲係桔梗，桔梗味辛苦，性平，可以開宣肺氣、去痰排膿。我哋呢將佢哋洗一洗乾淨先，洗2-3次。然後呢，就揾水浸佢哋半個鐘，之後呢，倒走啲水就得噶啦。陳皮正氣，所以我煲湯成日都落佢。今次呢，就落咗1塊落去。佢味辛苦，性溫，可以理氣健脾、燥濕化痰。陳皮你洗乾淨之後，揾水浸軟佢。如果呢係10年以上嘅陳皮，就唔需要刮囊。如果好似我呢啲呢，就唔係10年以上嘅，今次就要刮走啲囊啦，咁就冇咁容易有啲苦澀味。呢啲係李乾，李味甘微酸，性涼，可以清熱降火、潤肺生津、止咳化痰。用水洗乾淨啲李乾，因為李乾呢比較容易吸水啦，同埋呢佢比較薄身，所以呢我浸10分鐘就得啦。咁我呢就會剪走個李心同埋啲李核嘅，煲出嚟嘅湯呢就冇咁容易有啲酸味。今次我用椰棗，如果你屋企冇椰棗，用蜜棗都得嘅。咁椰棗就比較健康啲啦，佢冇咁甜。椰棗味甘，性溫，可以補中益氣、止咳潤肺、化痰平喘。洗乾淨之後呢，我習慣就用水浸一浸佢啦，浸10分鐘到。有時間嘅話呢，你可以將佢剪開，咁就去咗個核佢。將頭先處理完嘅材料呢，倒晒入個湯煲度。頭先浸陳皮嘅水呢，可以倒埋落去，然後呢，就加返適量嘅水啦。鍾意呢飲濃啲嘅話呢，就加少啲水；鍾意飲清淡啲嘅話呢，就加多啲水。今次我哋用一般嘅湯煲，明火咁樣去煲，大火煲滾。然後轉個細火煲半個鐘，趁呢半個鐘我哋可以處理下鱷魚肉同埋瘦肉。
鱷魚肉呢，我係用鱷魚肉乾，因為呢佢比較方便啲，同埋容易買到。鱷魚肉味辛，性溫，可以健脾益氣、燥濕化痰，可以改善咳嗽同埋哮喘。啲鱷魚肉乾買咗返嚟呢，可以用水洗一洗表面，喺煲水裏面加啲薑，煲滾之後就可以落鱷魚肉落去，好快咁樣飛一飛水。肉方面可以選擇用瘦肉或者豬展，煲出嚟嘅湯就冇咁油。今次我就選擇用瘦肉。瘦肉買咗返嚟之後，用水洗一洗佢。如果太大件嘅話，將佢呢切開幾件，然後加薑，用室溫水飛一飛水。水滾咗，等佢滾2-3分鐘，啲污糟嘢呢出晒嚟啦，就可以攞起，再用水洗一洗乾淨。啲湯煲咗半個鐘之後呢，就可以擺埋啲瘦肉啦，同埋鱷魚肉落去噶啦。咁就俾佢煲多1個鐘。熄咗火之後，你可以試一試味，再決定加唔加鹽落去。因為有啲人呢中意鹹啲，有啲人呢中意淡味啲嘅，就你自己個人喜好決定加唔加鹽啦。至於加幾多呢，都係隨你個人喜好嘅啫。不過呢，最緊要就係試咗味先。如果唔係呢，有啲食材呢可能本身有鹹味，你唔試味又加埋啲鹽落去呢，可能就會過鹹噶啦。今次呢，我冇落到鹽落去，但係呢個湯呢依然係好好飲。呢個湯可以化痰止咳、清肺益氣，可以改善咳嗽嘅情況，同埋舒緩喉嚨嘅不適。不過如果你係成日咳得好嚴重，點都唔斷尾嘅話呢，最好呢去睇翻專業嘅中醫師問下咩事啦。呢啲呢就係今次煲湯嘅材料啦。呢度仲有個詳細嘅食譜俾大家參考下。鍾意呢段片嘅話呢，歡迎大家按讚、留言同埋分享。